1859年，聖若望鮑思高神父憑住一顆關愛青年嘅心，創立咗慈幼會。慈幼會仿如一顆種子，充滿活力，慢慢咁長成咗一棵茁壯嘅大樹，仲生生不息咁繼續長大。經過150年，鮑思高神父不單止創立咗慈幼會，而且仲感動咗好多人，以唔同嘅方式繼續為青少年服務。佢哋凝聚住一股強大嘅動力，喺全球100幾個國家組成共有26個組織嘅慈幼大家庭。1906年，慈幼會派遣傳教士到中國，開始服務青年嘅工作。時至今日，慈幼大家庭喺中國，包括香港、澳門同埋台灣，共有7個組織。佢哋都持守住慈幼精神，各自獨特嘅模式，一同協作，延續鮑聖嘅使命。當中，母幼會係特別為女青年服務而創立嘅。母幼會嘅全名係聖母進教之幼孝女會，佢嘅根源嚟自聖若望鮑思高同聖女瑪利亞馬沙利羅。天主要將孤苦無依嘅少女交託俾佢哋，終於喺1872年8月5日，佢哋攜手創立咗呢個與慈幼會有同樣精神嘅女修會。早喺1923年，母幼會修女已經將佢哋嘅使命帶到中國。首批傳教修女應雷明道主教嘅邀請，嚟到中國粵北嘅河西辦學，並為村民服務。到咗1946年，母幼會中華會區正式成立，更多嘅修女陸續被派往港、澳、台工作。時至今日，各地區已經有唔少嘅教育事業同埋堂區工作，例如幼稚園、小學、中學同埋補習託管服務，亦都特別設有寄宿學校，照顧家庭有困難嘅女青年。今日母幼會喺全球已經有超過14000位修女，佢哋繼承住2位會祖嘅使命，將自己獻身到教會同埋社會當中，積極實踐青少年教育同埋牧民工作。鮑思高神父除咗創立咗男女修會之外，佢希望有更多嘅人能夠分享佢嘅理想，所以喺1875年，佢就親手創立咗由在俗合作者組成嘅鮑思高協進會。而家全球已經有超過3萬名嘅會員。協進會嘅成員唔限於修道人，佢哋喺日常生活中照顧貧苦無告嘅青少年，特別重視青少年喺課堂以外嘅多元學習，經常舉辦各類型有益身心嘅活動，令到青少年得到全面嘅發展。此外，慈幼會是聖雷明道主教於1936年喺中國創立咗顯主女修會。佢希望睇到本土嘅修女從事教育同埋牧民工作，過程中聖雷明道歷盡艱辛，最後佢甚至為拯救女青年而捐軀殉道。顯主會修女分享住鮑聖神恩，用一份以樂事主、越顯主榮嘅精神，組成咗一個充滿喜樂而簡樸嘅華人女修會。佢哋秉承住鮑聖預防教育法嘅理念，開辦咗中小學，同時積極實現慈幼神恩，培育教友，探訪老弱同埋病者，努力從事教育同埋牧民工作。喺2006年1月31日，慈幼會正式接納顯主會，成為慈幼大家庭嘅成員。喺中華會省嘅慈幼大家庭成員裏面，仲包括咗鮑思高男女救生會、志願會同埋聖母進教之友善會。每個慈幼大家庭嘅成員都係源於同一份慈幼神恩，願意共負使命，彼此擔待。
為今日嘅青年，特別係貧苦無告嘅青年服務。而家尚有20幾個組織正在尋求確認成為持有大家庭嘅成員。持有大家庭之所以擁有住呢一份不斷滋長嘅生命力，全因為喺持有大家庭入面成長嘅青年人，既係預防教育化嘅果實，亦係種子。佢哋將會肩負起持有使命，將呢一份源於鮑思高神父嘅活潑生命力一直傳承落去，帶領青年認識天主，成為良好嘅公民同埋熱心嘅教友。